每個朋友第一次嚟到我哋屋企都係哇！蝕咗個裝修錢之後咧，可能要降翻幾萬落嚟。我冷靜下先好嘛。OK。裝修送咗都仲要再劈多幾廿萬。係。呢度係只拍筍盤頻道，港人灣居。Hello，大家好，阿輝。大家應該知道，珠海呢座城市嘅發展歷程係一個不斷遷移中心區嘅過程，從拱北到靈溪，再到新老香洲，再到南灣同十字門。但係無論珠海呢座城市點樣改變，吉大呢個傳統金融中心嘅穩固地位一直都冇改變。而我哋今日要拍嘅係吉大片區嘅錦園。佢嘅背面就係自然景觀同歷史文化著稱嘅百年道公園，正面就係珠海城市主幹道九州大道。呢個小區除咗靠近馬路有噪音同車位供應不足之外，幾乎冇咩點辦。依家我哋上去揾業主睇下，有咩料到 ？Hello， 帶個咪先。好。使唔使換鞋？唔使換鞋入嚟得啦。OK。有幾大積喺呢度？138方一層，138個方138方一層咁，二樓自己間嘅6米中空，咁間咗落嚟應該差唔多200個方啦。差唔多200個方。係啊。咁佢本身佢入證面積係138嘅啫，係咪？係單層138。咁呢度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所有嘅廚具都係靚嘢嚟嘅，好似呢個電飯煲3000蚊。咁啊西門子嘅有輸綠碗櫃，有焗爐、抽油煙機、呢個雪櫃都兩皮嘢。Sony 嘅，係咪到時打包㗎？諗應該都唔會搬㗎啦，啲嘢太大件。都係打包嘅話。係啊。咁當時點解呢度唔做翻個？有做啊，有做。為咗開通燃氣嘅時候有做咗個隔檔喺度，但係都係中意開放式多啲。開放式嘅話可以增加成個空間呢個延伸感，同埋會令到成個洞區更加連貫。最主要係煮飯嗰個人同我哋有互動啊嘛。平時我煮飯，我老婆喺度同我傾偈，或者佢煮飯，我哋同佢傾偈咁樣咯。OK，呢度有個洗衣房，係啦。反正呢間屋咧，我哋做咗好多儲物空間嘅。咁就呢度原來係通鋪嘅，為咗有嗰個層次感咧，我哋特登搭咗上嚟，連埋陽台全部加高咗一層。佢做咗個錯層係可以豐富佢空間呢個層次感。係啊。當其時呢度嘅話係已經係有一層喺度，你剝咗佢係嘛？唔係，當時呢個係本身就係一層嘅複式嚟嘅，6米一層，自己間嘅。即係如果屋企人多嘅情況之下，可以喺度間多層，完全可以啦。如果你間多層嘅話，就冇複式呢個靈魂咯。你可以做翻個中空嘅情況之下咧，你複式先有咁嘅靈魂。同一樣嘅戶型，我哋啲鄰居最多係做咗5房，但係我哋只係做咗2房。不過如果你人少嘅話，我哋人少嘛。咪睇下陽台呢邊。可以望到人工島咯，港珠澳大橋。天氣好嘅時候會望到海。跟住呢邊咧，上一次澳門放煙花都可以見得到。呢度係可以睇到澳門半島，但係咁啱就俾呢棟樓遮咗少少。少少啫，唔緊要嘅。呢種現代輕奢風咧，就會啱我哋呢啲8、90後。當其時裝修裝咗幾錢啊？80萬左右啦。80萬都花咗好多心思，我哋單揾設計師設計都對設計圖都對咗2個月。係啦，跟住裝修咗差唔多9個月啊，即係單裝修個工程就去咗9個月。9個月。所以你見到全部花咗好多心思呢啲。去睇下主人房。OK。呢度有間房。呢個係呢間房。咁原來呢度係一間房嚟嘅。剝咗呢度原來係陽台嚟嘅，我哋封咗就攞嚟做樓梯。呢度最開始係我老婆嘅瑜伽房，佢哋攞嚟玩瑜伽。後來俾我改咗做健身房，跟住咧依家變咗我老婆嘅化妝間，因為已經放棄咗健身啦。睇下主人房，呢邊有個公共洗手間。主人房咧本身係2間房嚟嘅，就打通成為咗1間房。個飄窗台都係自己後期延伸㗎嘛？係啊，本身係冇咁大嘅。咁主人房呢邊就可以望到百年道公園同埋板長山。呢度好通風啊！你要 feel 到嗱，一打開前後對流，講好聽啲，夏天都唔使開冷氣。係。而家覺得好凍啊！而家其實喺呢度可以俯視成個湖景。跟住我成日無聊，嘅時候，我就會咁樣企喺度，係好舒服嘅，望住下山啊，望住下啲湖。講白話就係發吽竇喺度感受下呢啲。講好聽啲咧，呢度就叫做感受窗外4季交替嘅變化。向前望都係海嚟㗎。天氣好嘅時候。呢邊東面其實真係可以睇到海景。海景山景咯。睇下其他空間先。去睇下主人房嘅套間，我哋做咗個浴缸。呢邊度。到當時呢啲衣櫃全部都訂製㗎啦，嵌入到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自己做嘅。嚴絲無縫，完全係無坯嘅狀態裝成咁樣。主人房做咗個浴缸。
間唔中浸下浴缸都幾過癮。都有窗嘅。上邊仲有一層。係啊，我哋全部即係我哋自己，因為自己住啊嘛，全部用料都好靚嘅。所有嘅衛浴全部都係 total 嘅，廁所面板嗰兩個面板都係日本買翻嚟嘅，即係全自動。呢度係拉咗藝術漆拉做咗拉花。係啊。咁啊，跟住我上嚟2樓睇一睇啦。1樓就得一間房。1樓間房。我哋比較注重享受生活，而唔係特登去做個5房。要住好多人。你正常情況之下，我一個人住嘅話，我淨係要一間房。係啊，2樓就係呢度咧，就係我老婆嘅少少工作室。因為我老婆中意做美甲啊。即係平時喺度直播咁樣。冇啊，我哋都係幫朋友做嘅，佢自己興趣嚟嘅。我哋好，基本上暫時冇話對外。呢扇門後面咧？雜物間咯。雜物間嚟嘅。嗱，可以放好多雜物。我後邊都仲有。係啊，不過女人比較多嘢，就算有咁多空間咧，都仲係擺咗好多垃圾嘢喺度。呢個就係書房，呢個書房，呢個就係雜物間。呢邊有個雜物空間，又係好大嘅。得，俾個鏡頭得啦，呢個位置。呢個係有個中控，即係話可以控制所有嘅燈啊，即係我哋係做咗智能家具嘅。跟住嗰一嚿白色嘅嘢咧，就係我哋嘅濾水器。即係全屋我哋用嘅水咧，都係軟水嚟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長輩房。係啦。Hello， 阿嫂你好。你好。呢邊都有個雜物間，就我哋做咗好多雜物空間。跟住呢個窗，呢個係其實我好中意呢種日式嘅呢種地台床，好解壓，好放鬆，好有呢種民宿呢種 feel。其實我去桂林咧，我度假咧就揾翻呢種地方。喺度冥想啊，或者閱讀嘅情況之下，真係好放鬆。係啊，係咯。呢邊都係陷入咗衣櫃。係啊，陷入衣櫃。係啦，基本上全屋嘅情況就係咁樣，就做咗2間房啫。OK， 我哋落翻樓下傾。好啊，好啊。其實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當時會選擇喺吉大呢個片區咧？即係相對於我哋而家啲8、90後啦，我相信你係大我幾年嘅啫。大部分嘅8、90後咧，佢會選擇咩咧？南灣、十字門或者新路香洲。你點解會買翻吉大呢度咧？首先，第一個係定位嘅問題。吉大係我哋珠海嘅金融中心CBD。我會比較傾向於地段咯，同埋咧，即係講真，住吉大嘅人嘅素質係真係會高啲嘅。因為呢邊基本上全部都係做官嘅，做金融、做銀行嘅人。會集中喺吉大，而且最早期所有個豪宅基本上都集中喺吉大咯。呢個係事實。同埋一個出行交通嘅方便。你諗下，我呢度。如果我要去香港，因為我好多香港嘅朋友，我要去香港咧，我開車開7、8分鐘就到碼頭，坐船去香港。即係以前未有人工島啊嘛，以前未有港珠澳大橋。咁依家港珠澳碼頭。咁依家人工島起好咗之後咧，我去人工島，我上橋，我過關，我又係開10分鐘車就到啦。跟住我去拱北過澳門又係10分鐘，我去新路香洲又係翻咗一座山，又係10分鐘。我去南屏又係10分鐘，我去富華里5分鐘，我去九洲道又5分鐘。呢咁嘅地段點解唔揀啊？呢個係事實，係嘛？咁依家點解諗住放出嚟？因為你哋兩個冇後生。係咁樣嘅。複式咧，即係我哋準備要生小朋友啦。我想換一個大平層，俾更加多嘅空間。即係我起碼要換200-300方嘅空間，俾我 BB 可以喺裡面周圍爬踩單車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呢個事實。如果你複式嘅情況之下，屋企人過嚟照顧個小朋友，或者小朋友個擒上擒落唔方便。係啊，同埋老人家慢慢年紀都會大啦嘛。呢個係好現實，我要去接落嚟，我呢個階段要去面對。如果我小朋友以後大啲啦，我會考慮又換翻複式或者係別墅咯。因為其實複式住起身係好過癮，因為會有層次感。好似我屋企人喺上面，我老人家喺樓上住，我哋喺樓下，互相完全唔打擾嘅。分層而居，互不干擾。係啦。所以其實就係純粹係為咗小朋友。如果唔係，你會見到我裝修全部嘅料都係好靚嘅。廚房裝咗10萬，同埋呢啲咁樣嘅板啊，都裝到係睇得出花咗好多心思嘅。如果呢個裝修適合下一個買家嘅情況之下咧，好正。梗係正啦，係梗係正啦，好最起碼係佢係即係我自己嚟睇嘅話咧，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嘅呢種裝修。每個朋友第一次嚟到我哋屋企都係哇咁樣。依家想放幾錢？ 468啦。468。因為我
之前買翻嚟係460無坯嘅，裝咗80，咁我哋嘅成本500幾，成本500幾，所以係諗住等，相當於係送個裝修俾你咯，就賣，我明白。但係依家你想放翻468嘅話咧，幾乎冇乜希望。你點都要蝕翻少少。雖然你啱先所講呢個地段嘅話咧，吉大呢個片區佢真係呢個傳統嘅金融中心，佢呢個地段足夠核心。但係呢個城市咧，你知道啦，珠海呢個城市佢係一個不斷遷移呢個中心區呢個過程，從我哋拱北啦，到吉大啦，到新老鄉州啦，再到南灣十字門呢啲地方，係咪？係我哋城市喺不斷變遷嘅，佢嘅共性好似有類似我哋嘅呢個深圳啦，從羅湖嘅呢個商貿到福田呢個金融，再到南山呢個科技，佢係一個不斷遷移呢個中心區嘅過程。依家我哋嘅呢個熱點同埋焦點都其實唔喺吉大呢度。如果你話去到468萬嘅話咧，可能會更加傾向於十字門啦、橫琴啦呢啲咁嘅地方。咁其實你而家應該清楚嘅就係，其實一層樓佢嘅價值唔在於佢嘅樓層朝向，甚至乎係裝修啊嘛，係腳下呢笪地。所以而家我要報價俾你情況之下咧，就蝕咗個裝修錢之後咧，可能要降翻幾萬落嚟。唔係啊嘛？係啊。大概嘅話咧，如果我要報價俾你，即係我哋可以成交得到嘅價錢嘅話咧，可能去到425。讓我冷靜下先好嘛。OK。裝修送咗都仲要再劈多幾廿萬。係。如果呢個價錢，如果下一個買家佢中意你呢個裝修嘅情況之下，425就超值。但係如果你想放翻468嘅情況之下，你俾我揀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可能會去十字門。但如果425佢中意呢個地段嘅情況之下，真係好 OK 嘅。我哋呢個單位呢個地段嘅話咧，適合呢個地緣性改善。好啊，再研究下啦。OK， 即係你可以考慮下嘅，你唔一定話要今日答覆我噶嘛，你可以過2日先至答覆我。到時你 OK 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將呢啲個盤掛出去425，我哋要掛嘅話咧就425全包，即係全部嘢包晒。本身賣都諗住好多嘢都唔攞走嘅，除咗啲個人私人啲嘢，好似我哋啲廁所衛浴啊、廚房廚具啲焗爐點拆啫？唔諗住拆㗎啦，衣櫃全部入場嘅，根本就拆唔到嘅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呢啲嘢打包咯。啲梳化咁大件，啲床咁大張，都唔諗住搬嘅啦，到時全部買新。好啦，咁就咁樣啦。你可以考慮下啦，到時如果你 OK 嘅情況之下，你俾個答覆我哋。好， 425，好嗎？好 OK，唔該晒。